新聞呢幾日都有講啊。所以你話要防詐騙啊，即係好似你話齋，佢控制到你嘅電腦啊，即係熄晒電 ，turn off power everything cut off 嗰度你去先咧，咁啊冇事啊。係啊，你當時冇 kick 嘅咩都冇 kick 嘅。你當時喺網上轉賬嘅時候，佢又係整個 warning 俾你係嘛？然後你冇辦法 kick 走係嘛？係啊，kick 唔咗你一熄咗佢先，熄晒 power 掹晒掣。咁佢入讀侵唔到你嘅電腦咯啊嘛。其實佢就控制咗你嘅電腦啦，已經入咗控制你電腦，你熄咗咁樣去你想 kick 走嗰個 window 仔個窗口，佢都唔俾你 kick， 就證明控制咗你嘅電腦啊。如果係正常嘅正當嗰啲軟件啊，做生意嗰啲啊，你可以 kick 得走嗰個細嗰個 window， 即係個窗口彈出嚟嗰個，你可以嗰個頁面可以 kick 得走嘅， kick 唔走嗰啲一定係詐騙集團。所以各位小心啊，真係而家掹晒 power 出嚟得啦。詐騙啊，真係度度都有啊，全球化嘅而家。佢哋起咗個去買嗰個基地，買到去柏勞島啊，係針對全球嘅詐騙啊。所以咧，佢今次佢英美聯手即係搗毀咗呢個陳子嗰個詐騙網絡啊，真係好解救咗好多人添啊！解救咗好多韓國人，聽講好多南韓人都被賣豬仔賣咗嗰度，去咗越南啊、柬埔寨旅遊啊，去咗冇翻轉頭啊，或者泰國就係俾人又係賣豬仔賣咗柬埔寨。你話嗰啲，然後嗰啲10幾億嘅比特幣又同習近平個家姐一齊 QQ 有呢個拉冧嘅。我睇新聞㗎咋，希望之星嘅新聞㗎咋，唔知啱唔啱？各位要防詐騙咯。